私闖警局係嘛？睇下樂哥今日呢身打扮，知唔知到邊度啊？72家房客嘅呢個拍攝基地啊！今日帶大家嚟探下班先嚇。你睇下呢度個頂，其實咧好高啊！咁啊棚景咧全部搭過晒。咁呢度好多你熟悉嘅地方。咁啊，例如咧呢一個金醫生嘅診所啦，咁啊例如咧我哋阿財寶嘅地方啦，榕樹頭啦，全部都喺晒呢一個景別度㗎。喂，俾大家睇下有新發現嘅啦！哇，曬啲呢一啲花啦，嗱，跟住見到啲油真茶葉啊！喂，呢啲係堅陳皮嚟嘅喎，咦？起碼10年8年啦，呢啲陳皮。哇！你細估唔到咧，72家房客咧係咁風涼水啦，靠人工風扇。係風涼水啦，我揸住把扇嚟風涼啦。唔好誤會啊，其實之所以關空調，係因為拍攝現場唔可以有雜音嘅存在。嘿嘿，哇！呢張太師椅舒服啊！呢個咧就炳哥成日咧都坐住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係八姑同阿炳哥個客廳啦。嗱，呢邊呢3個福祿壽大家好熟啦。嘿，你過嚟俾你睇睇先啊！嗱，呢邊咧，哇，仲有好多靚古董啊！嘿，睇下係咪堅嘢先。喂，你想撻嘢？哇，八姑，我冇啊，唔敢撻嘢。喂，你着成咁做咩？你想篡位啊？嚇，想扮阿炳哥啊？呢個棚好有感情咧。呢個棚梗係有感情。拍咗幾耐啊？拍咗10幾年啦，17年啦，今年第17個年頭。犀利！嗱，呢度咧就係警局啦。哇，你睇下所有啲卷宗，扮下嘢啫。打電話唔知係咪同阿劉局長通緊電話啦？喂！你私闖警局係嘛？唔係歡哥我啊，樂啊。係樂哥，你做咩啊？過嚟做咩啊？喂，呢度係平時劉局長定係你辦公啊？劉局長唔喺度嘅，呢個辦公室係我嘅。哦，你㗎？係啊，我係369嘅。咁威水啊！因為想過嚟呢度參觀下啊嘛，係嘛？冇錯啦，我哋想帶啲粉絲咧就了解下我哋呢一個72家房客嘅嗰啲拍攝啊、啲棚景咁樣。其實咧，想了解我哋嘅棚景，想了解我哋拍攝咧，唔使偷偷摸摸入嚟㗎。15號啊，鎖定直播間，會一齊吹下水咯喎！冇錯啦。